師傅，聽人話咧，辦公室座位如果冇靠山咧就冇運行，係咪真㗎？嗱，辦公室座位冇靠山咧，代表住貴人嘅力量唔夠喎。中國人咧就中意有靠嘅，有靠即係話有助力啦。而辦公室基本嘅條件咧，最好就係坐實望空，即係話你後邊有靠，無論係埲牆啦，係一個大嘅櫃啦，係一個比較高嘅 partition 啦，喺我哋嚟講都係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冇靠嘅話，譬如後邊係大玻璃窗啊，當然如果你大玻璃窗後邊有個高嘅 building 咧，有個高嘅建築物咧都可以當係有靠，但係如果純粹大玻璃窗又係海咧，咁就真係冇靠。冇靠嘅時間咧，做嘢咧就會辛苦啲啊，因為貴人嘅力量係唔夠啦。老細好似成日咧就對你好似挑剔啲啦，咁所以升職亦都會係難少少嘅喎。而我哋中國人咧就好講究個氣流嘅凝聚嘅，如果後邊係一個通道嘅話咧，喺我哋嚟講呢個氣流就有個迴旋啦。如果你後邊係一啲好多人來人往嘅地方咧，唔止話冇靠山啊，喺我哋嚟講仲會成日俾人篤背脊啊，咁當然就做得辛苦好多啦。所以真係冇靠可以點做呢？除非你做嘅工作係要走動嘅，你話啊我成日都要出街，咁就冇所謂喎。如果一般人嚟講，盡量呢真係唔得嘅話呢，你都要擺件黃色嘅衫當佢屬土，擺喺個凳 pan 度，希望有啲啲嘅靠山，做嘢順利啲啦。